la briscola e 3-7 si gioca all'osteria. Hello， Hello， 又係我。今日喺邊度？就係喺米蘭嘅世博會。今屆2015年嘅世博，總共咧有148個國家參與。主題咧就係未來嘅食品同埋環保啊！咁啊，今日我哋睇下究竟呢個世博會同上海世博或者其他國家博覽會有啲咩唔同？今年係意大利嘅主場啊，所以佢嘅場館咧總共係有4個咁多嘅。連喺聖馬可大教堂上面嗰4隻馬都掹咗落嚟俾人玩。山長水遠嚟到呢度，咁啊梗係要撐一撐場啦。話晒都係中國啊嘛，主場定係中國4大發明都喺度出嚟啦。粥粉麵飯，食嘢法國館啊，一定要唔少得去參與一下啦。嘅內部咧嘅佈置都係以食材為主題啦，宣傳法國嘅洋酒啦。咁門口已經聞到一陣香味啦。原來呢度咧就係賣一啲法式嘅麵包，收費咧就係2個半1個1塊喎，都唔錯。呢個國家咧對於呢個來自星星的你嘅都敏俊同埋千頌伊都依依不捨。門口咧好似去到太空館咁樣。起碼入去咧都整個冬陰功，整翻個炒河粉，或者有一個叫做香葉木碎飯，火後提豆甩烤。呢個展館都相當吸引㗎啦，就係北漏道內木正室內越南館、越南餐館。講到美食咧，馬來西亞絕對就唔少得啦。嗰啲辣斯里亞媽啊、麥古嗲啊，如果講到食咧，喺世界工廠已經係阿根廷嘅真係冇得頂啦。如果你中意食牛扒咧，入邊啊成靚正，諗住有啲巴西燒烤啊、巴西妹啦，食巴西雞翼啦，點知冇啊！喺度做咩咧？喺啲細路仔喺度玩攀石、攀爬喎。咁想點咧？真係唔知。波斯帝國啊，小弟都留咗唔少腳毛喺度講食。嚟到伊朗，梗係食嗰啲及包串燒啦。土耳其嘅展館咧都幾特色嘅喎，咁有一個好似水樽咁啊。阿塞拜疆上面有個大波波，館咧都相當之大嘅喎。美國俾我認識就麥當勞啦，大塊嘅牛扒啦，同埋龍蝦啦，其他我對美國嘅食物都係感覺不般啊。點都要入去揾啲嘢食下先，見到日本零舍興都有日本嚟嘅松柏肚我見到啲日本嘢食咁啊都幾先進喎啊！咁可以揀飲品啦，揀呢個有氣嘅水啦。order 47蚊啊！我就叫咗個神戶牛啦，一個啤酒啦，咁我俾現金嘅，好先進喎！即刻打下3張飛啦嚇，就即刻彈翻啲錢佢啦，俾咗50蚊。咁啊找翻咧3銀。咁咧，我對於其他國家嘅食物咧就冇乜興趣啦。咁啊，反而咧對日本嘅食物咧並充滿住信心。咁而家都好期待。咁啊，究竟我 order 咗呢個神戶牛啦、啤酒同埋水係點嘅咧？頭先消費40蚊啊，都成400幾蚊港紙。90度高溫行完世博嚟睇下，我都成頭汗啦！真係飲翻杯啤酒，少少水先。Angel Ring， 嚟睇下先，開啊！哇，有字嘅喎，叫做金冠，睇睇先，好正，哇，好食啊，好味啊，唔客氣啦，好唔好食咧？好好味啊！好好味啊！好好味啊！哇！咁多肥膏啊，入口即溶。喺
歐洲食到個和牛又咁好味，真係飲多試下嗰個湯先。哇！好嘢啊！辣嘢，辣嘴，應該吹吹先飲。好啦，呢個就會場走頭嘅地方咯喎。